嗱 ，OK， 而家開始啊，第二課啦第一課嘅時候咧，就用呢個永續發展嚟做開始啦。就講永續發展裏面咧，其實咧都市咧，我哋進入咗咧不可持續嘅都市化啦。咁然之後第二個題目咧，下個星期即係整緊第三個星期開始會講咧，就係廢物管理啦。咁然之後第四個題目咧，同能源有關咧，就能源政策啦。咁啊，跟住咧，我講嘅最後咩個題目咧，就係空氣污染。OK， 空氣污染咧，我哋係集中講對健康嘅影響。咁啊，對唔住，即係我都會全部用廣東話講啦，就唔講廣東話啲同學咧，就唯有睇下啲英文嘅解釋。咁啊，整個嘅構思個政策嘅概念咧，就係用永續發展或者有可持續發展嚟做呢個綱領。如果係唔能夠達到平衡保育同發展咧，咁嘅話咧，我哋就要諗一啲嘅政策咧，去彌補呢一個缺失。咁啊，呢一堂就主要係講啊都市嘅永續發展，個題目比較長嘅，佢都係叫做為永續發展去規劃都市嘅生活空間。公社嘅悲劇裏面咧，就提到啊，可唔可以有科技解決問題咧？嗱，喺呢個議題上，我覺得科技係絕對可以解決嘅。不過你將啲科技係玩到幾盡嘅啫。譬如最近嘅議題嘅爭議咧，就係九龍公園裏面，九龍公園話要起個地下城喎，咁於是咧就要好多人反對嘅呢個咁可愛九龍公園，我以前喺嗰度拍拖嘅。而家好多呢個集體嘅回憶，唔係集體，即係我同我太太。咁咧，嗱個重點就係點樣樣係保護呢個公樓。公以前係兵房嚟嘅，其實有一定嘅歷史文物價值喺度。我唔知道大家有冇留意，最早期嗰個係兵房嚟嘅，即係英軍駐扎嘅時候。點解有咁多印度人咧尖沙咀咧？因為好多係印度嚟嘅兵。咁啊，重點就係喂點樣去高科技解決啊？夠地方嘛，上高咪起高啲咯，嗱下低可以地下城啦，日本都係咁啫，台灣都係咁啫，起高啲係點啊？起到100層，法國咧有啲嘅，如果你上去睇YouTube 咧，好多啲咁嘅解釋嘅介紹嘅。香港係一個好出名嘅城市，我哋最出名係咩咧？梗係大家都好爭嘅 high density living 啦，係咪高密度居住啦？咁座屋好高嘅，可能咧有100層嘅，你嘅一生都唔需要離開呢個建築物嘅。上去頂咧，梗係個教堂同埋嗰個焚化爐咧，將個屍體燒咗佢啦。咁啊，得埋骨灰啦。下低咧就係有呢個醫院啊，低啲咧就有幼稚園啊，跟住小學啊、中學啊，第時大學可能都係函授嘅啫。咁啊，明唔明我講咩啊？街市啊、停車場啊，咩嘢都喺一個building 裏邊。嗰個牆外邊係咩啊？種菜嘅，有機耕種。咁科技係可以解決，嗱，真係又係唔係可以科技解決咧？咁我哋講翻香港嚟做基本先啦。其實香港咁多年嚟咧，規劃署都係有個我哋叫 vision plan， 願景規劃。咩叫願景規劃咧？去到尾咧，如果我哋要做到永續發展咧，我哋有一個命題擺落去嘅，呢個叫低碳生活。低碳生活好簡單啫，即係你行得你就行，唔行得咧就搭車公共交通。對唔住，你好唔中意擋鐵都好啦，呢個係以鐵路為綱嘅公共交通系統，明唔明啊？咁啊，唔夠地方係點咧？係唔係可以填海啦？我哋講講填海同埋呢個保護海港啦。跟住就係運輸啦，同埋呢個叫大型嘅發展啦，香港係好出名喺呢方面。呢個題目可能下年都可以移除嘅啦，叫做屏風樓或者叫 wall effects。咁啊，我點樣重新去設計個頭先我講話嗰啲咁大座嘅 building 會造成屏風樓嘅喎？但係香港有好多呢啲咁樣樣嘅啦，東京固然多啦，香港起親啲市政大樓都係咁嘅，5樓圖書館，7樓有呢個運動場。3樓係呢個熟食，明唔明啊？1、2樓係呢一個買呢個叫做 wet market， 係一個市場市集嚟嘅。地下係停車場，咁都已經係向高空發展噶啦。咁
既然係高空啦，咁啊個整體嘅設計係點樣去控制咧？咁我哋面對緊乜嘢嘅 dilemma 咧？咁我哋最後尾咧就會講翻一啲嘅重要題目係比較多噶。咁我就唔會再放嗰啲好煽情嘅當年嘅片啊，嗰啲有啲受影響嘅人士啦。大家自己上網睇翻灣仔嘅重建啦，又或者觀塘嘅重建咧，都係有呢一代人咧係會失去曬佢嘅記憶嘅。舉個例嚟講，我細嗰個住喺蘇屋村，行翻去已經唔認得個蘇屋村係咩蘇屋村，所有嘅屋都拆曬啦，變曬一模一樣嘅同樣形式規劃嘅公共屋村。當年嘅公共屋村即係蘇屋村係相當之新穎啦，有佢設計嘅概念同埋意念啦已經冇曬。咁其實香港咩地方？我哋嘅過去咧，我之前都重複過啦，就係我哋唔係淨係一個漁港嚟嘅。原來新石器時代已經有呢個人嘅活動喺香港嗰度嘅，咁即係話咧喺深涌嘅地方喺西貢附近咧，我哋發現咗一啲 New Stone Age 嘅一啲嘅文物喺度。去到某啲地方咧，銅器時代咧，甚至乎好多地方有啲石刻係咪啊？因為香港係一個南中國海嘅重要嘅市鎮啦，喺珠江嘅邊陲啦。咁所以咧，漸漸咧就有唔同嘅人咧落嚟聚居啦。嗱，咁時至今日咧，咁就大件事啦。咁自從上一個星期我哋講呢個城市規劃，講到呢個水供應嘅時候，講到郊野公園都有一個好重要嘅概念咧，就係我哋要應付即係不斷喺大陸落嚟嘅人啦。歷年嘅朝代都有相同嘅問題啊，不過以前就會搭只船落嚟啦，咁屯門就係個地方，專係俾啲軍嘅船喺度停喺度。咁英國人嚟嘅時候就喺香港仔啦，咁就發現咗嗰個瀑布可以攞水，咁就佔據咗香港呢個地方。咁但係去到上個世紀嘅50年代咧，開始大陸嘅入邊咧就有好多嘅政治事件出現啦，有呢個土改啦，有呢、這個。三反五反啊，跟住到文革嗰時候咧，仲更加多。我哋去露營以前咧，係好多啲 II 嘅 illegal immigrant 咧，非法入境者咧一齊喺個片嗰度出現。咁為咗應付咁大批嘅難民咧，其實政府一開始咧已經有好多呢啲嘅叫做新市鎮嘅規劃啦。最早就梗係有呢一個以前啊，觀塘都係新市鎮嚟嘅。以前啊荃灣都係新市鎮嚟嘅。荃灣以前真係一個灣嚟嘅，填完之後咧就變咗係一個陸地。咁講翻真正嘅到麥理浩年代嘅新市鎮咧，就係、呢個名單上高嘅啦。就係、最近咧20年嚟嘅新市鎮咧，都係有相對嘅萬幾公頃嘅地方啦。預計嘅人口咧，其實可以容納咧接近咧400萬。如果根據當年嘅計算咧，其實我哋只係搞掂咗300幾萬人嘅啫。有些地方是未起完的，譬如沙田和馬鞍山，其實原先的設計最終預算有70多萬的，現在我們其實這張圖已經夠了，我們已經去到68萬了，又加了這個未計水泉澳。沙田是交了功課的，沙田幸好兩邊有個山就起上去了，火炭入面又起了一邊，河的另外一邊水泉澳又更加起更多，希望可以完成這75萬。咁呢個係2012年嘅規劃嘅數字啦，來自土木工程處啦。咁可以講個規劃嘅面積咧，其實我哋係未用盡嘅。不過問題就嚟啦，咁你可以見到牽涉咧大規模嘅填海造地啦。咁 unsustainable urbanization 嘅意思係咪即係仲可以繼續填咧？曾經有商人啊、回應商咧建議吐露港啊填咗佢嘅，唔好笑啦，好認真嘅佢。佢話個機場咧係要起喺呢度嘅，咁啊填咗佢啦，咁機場喺呢度咧就好舒服啦，大家又去機場又唔需要咁遠啦。咁當然咧就後屘即係當時嘅港英政府梗係決定將個機場起咗喺呢一邊啦，喺赤鱲角啦，係一個島嚟嘅，個島咧就變咗填咗海咧就變咗做一個赤鱲角機場。咁然之後沿線咧就要起曬呢啲嘅設施咧，一路通到咧西九龍。咁所以西九龍或者九龍西呢個地段咧，亦都喺1997年之前咧進入咗呢個大規模嘅填海。咁啊，同時舊時嘅填海地啦，包括觀塘啦等等，
中環同埋呢一個觀塘咧，結果係無再填到嘅，因為1997年嘅時候咧，面對到規劃最大嘅困難嘅咧，就係保護海港條例啦。大家都唔想見到我哋嘅集體回憶嗱，因為第一堂我哋講持續發展，有啲人嘅概念就係好似影張相咁。我哋想要啲咩？想唔要啲咩咧？想保留啲咩咧？咁啊，有保護海港條例之下咧，就變咗誒中環繞道咧，結果淨係拆咗天星碼頭之後咧，呢啲都冇填到啦。咁就嗰條路咧就要變咗做隧道啦，最近通車喺度啦。咁就喺個摩天輪前面咧，就會飛咗落去灣仔咧，去到灣仔嘅尾段同埋灣走翻出嚟。咁啊，唔再講啦，呢一度就係啟德啦，啟德呢度兩邊都唔會再填海啦。咁有啲咩議題係要面對呢？曾蔭權年代咧就覺得香港嘅人口已經開始咗老化啦，呢個我上一堂有交代到，我唔再羅列啲數字啊。咁嗰陣時嘅鼓勵大家生多啲嘅喎，唔知大家有冇記得啊？生三個 ，OK 嗱。咁而家其實中國大陸或者全世界都面對同樣嘅問題，所以中國大陸開始點啊？就唔係一孩政策啦，已經有幾年前開始係兩個孩子啦，可以啦。咁啊，我識得有啲朋友特登即係落嚟香港或者係深圳咧，生到三四個添。Anyway， 翻返嚟呢個位置咧，你可以見到咧，香港而家去到梁振英年代就開始預計咧，香港會由700萬人咧就變咗做即係800幾萬人啦。咁誒，我呢個跳得快就已經撳錯咗。咁啊，個重點喺邊度咧？就係嗰個計算嗰個差別啊！即係話由2001去到2003嗰陣時嘅估算咧，我哋嘅都市咧其實已經係去到即係4.5嗱，以前就400萬人啦，去到4.6萬人啦。咁所以因為維多利亞港又唔可以填嘅喎，咁嗰度就已經飽和嘅啦，即係 unsustainable 嘅 urbanization。咁既然唔得啦，你係得兩個選擇㗎啦，跟住有新市鎮嘅發展啦。所以新市鎮發展喺2001嘅時候推算嘅200萬人咧，就要加到300萬人啦，明唔明啊？即係話新市鎮咧，頭先嗰幅圖嘅數字啦，就列咗新市鎮啦，會總計咧係400萬人啦。即係當時嘅計算已經即係5年、6年前咧，就已經去到300幾萬人啦。原先應該去到400萬人啦，再估算咧，就應該咧加加埋埋咧，都應該要超過呢個數字。咁所以咧就即係話，我哋將會有新嘅新市鎮啦，就包括呢個唐棉嘅口岸啊，包括呢一個喺元朗洪水橋啊、新界北嘅古洞啊等等嘅規劃，都係喺新呢一屆政府裏邊推出嚟嘅。因為個目標咧，希望做到咧有800萬嘅人口，而呢啲新增加嘅地方咧，希望可以照顧到。咁但係大家可以想像咧，其實呢個數字都未必係能夠實踐得到嘅。係咪去到而家嘅推算就去到2031年咧，要多接近8.8 million 800幾萬嘅人。咁啊，當然呢個數字點樣嚟嘅咧，就係咁樣嚟嘅。因為如果150個新移民係每一日入嚟咧，一年咧就有50,000啦，每10年咧就會多500,000。咁所以喺咁嘅推算之下咧，2017年嗰7.3嘅 million 咧，去到今年已經係7.7嘅咯喎。咁啊，究竟2031係咪可以去到8.7咧？咁啊，大家就要拭目以待啦。上個星期我同大家用政府嘅數據計咧，就啱需要1,200公頃啦。咁我就明日大魚嘅呢一個計算，點解要填呢個1,200公頃？咁但係點樣計算咧？亦都有可以睇得仔細啲嘅 addressing land needs in Hong Kong。咁我哋可以係都市，既然咁多舊樓啦，有4,000幾棟嘅舊樓，其實我哋係咪逐座舊樓係可以換咗佢咧？灣仔已經做緊啦，旺角已經做緊啦，深水埗開始做未做啦。最近我個朋友係喺市建局做啦，佢話搞緊呢個油麻地果欄附近。咁啊，佢係搞完觀塘，咁佢去咗果欄就準備做啦。咁啊，第二個來源當然就係郊野公園啦，大家就會覺得郊野公園係唔掂得嘅，佔我哋嘅土地40%。但係政府拋出嚟嘅方案就有郊野公園嘅邊陲，你睇下水泉澳啊，都好近呢個郊野公園嘅。黃大仙後面山啦，已經越起越貼呢一個獅子山嘅郊野公園。咁啊，係點樣去考慮咧呢個邊陲咧？
咁跟住咧，如果掂埋某啲地方係郊野公園嘅話，呢度都可以攞到得地。咁啊，跟住仲有咧就係填海啦。如果唔能夠喺維多利亞港填海，其他地方可唔可以填海咧？咁啊，其實有兩個發展嘅方向，一係就係、呢個其實喺好早之前啊，孫明揚做局長嘅時候，即係2000年，即係大概19年前已經提出嘅啦。你又唔俾人填海，又唔俾發展新界，咁點搞咧？或者填海嘅時候，係咪發展新界係必須嘅考慮咧？咁當時好多嘅政府嘅官員都反對啦，規劃嘅朋友都反對啦，政黨好多都反對啦。咁但係當然有啲嘅原居民有啲贊成，有啲就未必會完全係同意嘅。咁但係去到尾就係我哋點去揾呢個土地應付到800萬嘅人口咧？咁呢個從來都唔係一個新嘅議題。咁當時佢嘅提出啦，2002年啊，孫明揚都要講到發展新界係未來嘅方向。如果唔可以填海之下，咁但係點解忽然間政府又會講呢個明日大嶼要填海咧？呢個都幾耐人尋味啊！咁究竟點樣去做先至能夠平衡到嗰個發展咧？咁規劃署係有一個叫做發展嘅政策嘅綱領嘅，叫做願景規劃 （vision planning）。咁呢個願景規劃咧，就當即係10年前都已經一路做咧，就有個叫做2030嘅規劃啦。咁佢哋會將香港係做定位啦，然之後做諮詢啦，跟住就考慮持續發展嘅平衡啦，然之後制定一個叫做4個策略嘅主題。7個規劃嘅目標，都好多口號嘅嚟。咁然之後咧，希望咧有3個，其實香港係有3個叫做居住環境嘅密度嘅叫做松齡啦，即係區域啦。呢啲所有資料咧寫曬喺一個叫做規劃大綱圖裏面 ，land use planning 係政府係所有資料都係放咗上網。咁目的咧就希望可以 foster sustainability 啦，同埋一個叫做 quality living environment 啦。呢個就係當年咧寫得好清楚呢個願景規劃啦。咁我哋講下個 aim 先啦。咁乜嘢 primary purpose 係做咩咧？希望基本上咧就做到咧土地嘅應用啦、環境嘅保育啦，唔好忘記中間我哋需要好多嘅運輸，即係 transportation。咁啊，要佔用好多嘅土地。咁呢4個策略係咩咧？第一就係同大陸接軌。咁呢個無可避免地咧，當時起碼都會覺得咧係咁樣咧，會加強呢個人民嘅交流啦，加強呢個經濟嘅發展。咁啊，當時亦都提出過咧，點樣增咁樣可以增強到咧香港嘅競爭力啦，亦都可以希望咧呢個4個策略嘅主題咧係學主題咧可以咧包括咧。改善我哋嘅生活質素啦，然之後咧就 reinforcing identity and image。第4個我唔知道大家明唔明啦，咩叫做 image 咧？咁啊，大家仲好似上堂都有提到，維多利亞港咧，大家覺得冇一個，你去到三藩市啊，有條金門大橋；去到紐約本來有呢個雙子塔嘅，不過已經俾人整低咗啦，係咪？咁啊，可以點樣做咧？喺呢度咧就諗下。又大家其實傾過，不如起條橋啦，但係人都反對香港起條橋，因為已經有呢個青馬橋，咁所以咧就即係西九有一座嘢好高，中環有一座嘢好高，希望咧就做呢個地標啦。凡此種種咧都係叫做 identity and image 嘅 building。咁啊，除咗呢個之外，有7個目標咧，7個目標係咩咧？就係喺房屋啦、工業用地啦。辦公室寫字樓啦、旅遊嘅設施啦、保育嘅地帶啦、海港嘅設施啦，同埋運輸交通系統啊，都要兼顧到。咁咁貪心啊，得唔得咧？都唔係唔得嘅。如果你有比較詳細嘅規劃、周詳嘅設計，以及咧呢個籌劃咧，就應該係可以做到嘅。咁啊，3個所謂唔同嘅密度咧，嗱，我哋住宅係有密度嘅，譬如港島同九龍為例啦，咁你可以見到3個松咧，就松 one、松 two、松 three 有唔同密度。咁好明顯，半山你就唔會起到好密嘅，係咪？咁呢度已經係郊野公園啊，松 three 呢度全部都係低密度嘅住宅。咁然之後松 two 就喺呢個後面啦，就是、半山區嘅住宅啦，包括何文田啦，去到觀塘上高山上高啦。而松 one 咧就係、喺海邊嘅，即係。建築物咧，咁佢咧就可以起高啲，起密啲。
咁誒簡單嚟講咧，每一個地都有個用途好清楚，屬於商業啊、工業啊，定係混合式啊，定於話係呢個公共嘅樓宇咧咁樣。要達成呢個目標咧，就係我哋會發覺咧有需要定一啲嘅準則嘅。咁誒頭先我哋講到啦，我哋有或者上堂都提及過，1100平方公里裏面60%-70%咧係叫做鄉郊地帶。在呢1100平方公里裏面咧，40%已經做咗郊野公園啦。咁鄉郊以外嘅地方有30%咧，就係叫做 urban area， 而24%咧就已經起咗樓。咁但係點樣用埋嗰7% 咧？又或者剩低嗰30% 點樣用咧？就係今日我哋需要爭論嘅東西啦。咁頭先計嗰條數咧，原來我哋需要30%多嘅土地。咁係咪填咗海，整個明日大嶼就可以咧？又或者咧，我哋點樣樣去考慮？係咪先考慮有個 carrying capacity 咧？有一批嘅學説咧，都唔係學説嘅，直情係行為嘅推動啊！我哋係冇足夠嘅承載力嘅，即係譬如環保觸覺又好，其他嘅一啲嘅民間團體都好啦，就得150個嘅新移民咧係一個 burden 嚟嘅，係一個負荷嚟嘅。咁就要喺嗰個 carrying capacity 嗰度咧，就要諗清楚我哋嘅移民嘅政策啦。如果我們有足夠的所謂叫做不是足夠而是越來越多的長者，那怎樣去平衡這個這樣的人口的不匹配的地方呢？這樣在新移民政策上，是不是只是任由中國大陸派150個人來的地方，我們怎樣去選擇呢？那這個對於移民政策我們就今天不詳細討論，反而我們集中會看三樣東西。第一就是怎樣去重建，今天我們講都市都是會講重建比較多。第二咧就每一個地區嘅地積比係點樣，我哋叫做 plot ratio。咩叫地積比咧？譬如住宅區係可以去到9，如果係商業嘅地方咧，可能咧去到10，而工業咧可以去到15。係點樣計算咧？譬如呢個平方尺咧係有10個平方尺咧，你係起到總樓宇面積，如果係9咧就係90個平方尺。咁但係你唔會起曬所有嘅嘢噶嘛，咁所以咧你就要揀啦。嗱，當然第二個限制咧就係高度嘅限制啦。咁某啲嘅規劃大綱圖咧，都有好清楚嘅規劃嘅高度嘅限制。如果你高咗或者你多咗咧，點解決？呢句點解成日聽到點解決？好地價咯，係嘛？咁啊，有啲高官點解會坐監咧？都係咁嘅緣故。咁啊，批地嘅時候點去批咧？咁啊，譬如最大家應該最熟嘅例子，就係沙田呢一個新城市嗰個戲院啦。佢係博懵起多咗嘅，起起下咧就停咗啦，原來就未攞呢個批文咧就走嚟起嘅啦。咁啊，起唔完喎，起完之後要拆完之後再起，搞咗成8年。咁啊，要將一個好大嘅商場咧就再起翻細啲，裏邊係戲院嚟嘅。咁啊都好清楚，咁跟住咧就係、是、如果要做多啲，係咪我哋將嗰個叫做 plot ratio 去增加佢咧？譬如 residential 可唔可以去到12咧？即係話原本係起40層高嘅，其實唔係真係40層嘅，佢會出咗50樓嘅，因為大家知道唔要第四層啦，14唔要，34唔要，44唔要啦，跟住13又唔要啦，咁所以扣咗8層嘅起碼。咁但係呢個都係題外話，最重要嘅就係咪可以起得更高咧？譬如水泉澳嗰啲嘅村咧，新嘅屋苑咧就係起到好高嘅，我冇記錯佢係接近10嘅。咁如果起到12係點樣樣咧？又或者譬如新界係咪有一啲郊野公園邊陲嘅地方嗰、那個嘅 plot ratio 嘅地積比又可以容許佢起，但係就唔俾佢起咁高咧？嗱，咁呢啲都係屬於係規劃嘅議題啦。咁呢啲係咪 sustainable 咧？咁我哋又進入一個叫做大組討論時間啦。嗱，呢個就係大家認識嘅香港啊。大家認識嘅香港咧，就你知道邊度係元朗咧？而家係咪？個個都知道邊度係元朗啦。元朗就喺呢度啦，屯門就喺度啦。呢度叫做深灣，中文就其實叫做後海灣，叫做 Deep Bay。呢度養蠔啦，中間有條邊界咧，上高呢度就係深圳啦。再上呢度咧就係東莞同埋廣州，咁呢一邊咧就係沙頭角啦，
咁啊，所有呢啲嘅城市，譬如喺香港，頭先我哋講維多利亞港嘅兩邊已經唔可以再填海啦，就局限咗喺呢一度。咁誒，舊嘅市鎮喺呢度啦，咁跟住有沿岸有一啲嘅新市鎮，或者沿路有啲嘅新市鎮啦。咁啊，紅色嘅地方就係一個我哋佢呢個叫佢可以喺呢個網頁咧，佢叫做 transport politics 嘅，好得意嘅。咁我係講呢個運輸啦，好明顯 transport 係 politics 嚟嘅。你唔起條路俾我咧，我就入唔到中環；或者你唔起個集體運輸俾我咧，我就入唔到中環。所以喺外國嘅概念就咧，人都要爭取呢個咁嘅建設。機場就喺呢度啦。咁我俾三個問題大家：所有香港等於其他世界各地嘅大城市。北京又好，上海又好，台北又好，倫敦都好啦，紐約都一樣，會面對呢三個難題。第一個難題係咩？交通。但係點解會有交通嘅難題呢？第一個難題係咩？第一個難題應該是社會經濟的問題，是不是？新舊建築物和貧富懸殊的問題，你可以放在一個，這個沒有標準答案，你不要說、我是一二三個背了，是這一二三就是這樣，一二三沒有，可以寫五個六個，如果給我寫，我寫到十個，是不是？第一起碼就是貧富懸殊，是不是？唔係你個個都想上住山頂，山頂嗰啲人其實唔係住嘅，佢買間屋喺度投資嘅啫。你幾時見過盧吉道山頂嗰啲屋有人住嘅？即係領事就喺度住嘅，咁我哋搞 party 嘅 ，OK？ 但係好明顯咧，就係有好多嘅舊嘅區啦，係嘛？咁亦都因為嗰個城市擴充得太大啦，如果你睇全世界都有相同嘅問題，哇！上海真係越嚟越大，北京又越嚟越大，啊台北真係哇！嗰啲交通網絡喺度又越嚟越大，咁即係話一定有交通嘅問題啦，係咪？我哋要爭取符合嗰個八大綱領啊，其中一個咧就叫做一小時嘅生活圈。咁啊，我哋點樣可以好快咁一個鐘頭去曬全香港咁多地方咧？仲有啲咩問題啊？貧富懸殊、新舊區同埋交通，咁呢樣已經一二三。仲有啲咩問題啊？總括嚟講就係 unsustainable urbanization， 我想説俾大家。大家仲記得好多年前咧，佢哋爭拗 Heathrow， 即係倫敦嘅希斯路機場。要增加一二三咁樣，時至今日大家咧就唔一定要搭相同嘅航班去到希斯路機場，有啲咧就喺希斯路機場以外嘅周邊嘅機場，唔再起三跑啦。我好似佢叫做四跑嘅，第四條跑道。香港都有面對相同嘅問題㗎，譬如機場喺度啦，咁啊而家其實個圖咧就應該擴大啊，起都係起三跑。起咗三跑咁樣，深圳嘅機場點咧？廣州嘅機場點咧？澳門嘅機場點咧？點去協作咧？其實大灣區啲人好憎香港啊！咁我想發展，你唔俾我發展，阿爺啊要啊大哥行先。咁你香港做大哥啦，俾你行先啦，咁樣即係換一個角度去睇，可以咁樣睇，會遷就你喎。於是咧就令到啲中華保安團有困難啦。咁啊！啲船啊，不斷咁樣喺四方八面咁湧去機場嗰度上飛機。佢本來唔需要搭船嚟㗎。我你知道中大啲同學、啲老師中意點樣搭飛機㗎？喺呢度搭車去深圳上飛機嘅，平靚債，平靚正快。你出去機場，隨時等餘嘅時間，你由機場飛去呢一個高雄。係嘛？都係個零兩個鐘。咁所以咧就很明顯，第四個問題我可以加多五個都得嚇，就係保育嘅議題啦。我加曬啲船喺度，咁點搞啊？話啲中華跑田喺度嗌救命。咁啊，如果你要再擴充呢啲嘅新市鎮嘅時候，我哋有冇足夠嘅土地咧？嗱，可行地咧，香港係有山嘅。第一有山就難起屋，
即係侵蝕得咁快。第二咧，如果有山起咧，中大咗個例子啦，一個斜坡可以起三棟嘢，一個斜坡嘅下低嘅平面只可以起得兩棟。你 follow 唔 follow 到我哋講呢個？個山有三角噶嘛？喺呢度起多兩棟嘅啫。如果我喺呢度起咧，就可以咁樣起啦，五棟都得喺個山上高。香港人最叻就係起呢樣嘢。我哋可以起好多高樓大廈，個密度比例係高好多嘅，可以。嗱，咁我重點喺邊度咧？有呢幾樣嘢啊，但係 lemma 就係我哋會面對平衡同不平衡發展啦，係咪？咁啊，左手邊就問啦，大家已經見緊、做緊、香港行緊嘅，有啲咩解決呢啲問題嘅方法？解決問題嘅方法，你可以搭填海嘅，填海填得過係咪？唔夠土地嘛，梗係要填海啦，係咪？起多啲密集嘅運輸啦，譬如呢一度啦，本嚟堅尼地城咧，再落咧就係數碼港嘅，不過後屘又否定咗呢個建議，因為準備起交易洲啊嘛。咁啊，堅尼地城咗就交易洲嗰啲大嶼山，咁要填海。第一咧，我俾大家嘅答案咧，第二三四五我就唔講啦。第一就係咩啊？一定要有好大型嘅集體運輸。所以大家點唔中意港鐵都好咧，佢真係港鐵嚟嘅。它是一個大型的集體運輸，可以用最短的時間運送最多的人。如果不是大家出去大埔道排巴士都很辛苦的。我知道昨晚我看這個 CUC 說有人想談這個旅行包5元一位出沙田，我不知道行不行，但是拿牌很難拿的，一定是好像 Uber 那樣非法。所以重點就是你要集體運輸，而且這個是高速的集體運輸，它耗用的能源是高的，我們第三、第四堂講能源會講到。第二個是什麼？要應付剛才我講的那堆東要怎樣平衡保護和發展呢？大家好像個腦閉塞咁，只係諗住啲月餅咁。好彩家人冇帶嚟，咁樣爭食月餅咁嘅事。嚇？乜嘢帶嚟成本效益？係啊，有啲乜嘢可以一定要做咧？嗱，保護海港條例就好清楚啦。海港唔俾填，咁即係海港以外可以填啦。我啊，梗係仲反對啦。最好就所有海港都唔俾填，吐露港又唔俾填，呢度又唔俾填。咁啊，好多朋友梗係唔贊成啦。呢度西貢更加唔俾填。但我哋需要啲乜嘢條例去平衡咧？已經有嘅條例，咁咩郊野公園條例啊？即係綠化帶一定要 keep 住佢啦，如果唔係點平衡嗰個發展咧？冇㗎，你一定會俾都市發展吞咽細咗嘅。所有嘅全世界嘅發展圖嘅方案嘅發展圖裏邊都會界定清楚邊啲係郊區，邊啲係 untouchable 唔俾起嘢嘅，視乎佢嘅生態價值啦。不過好有趣地，香港嗰個郊野公園嘅生態價值都相當之高，好多地方。咁啊，第三係乜嘢？即係第一就有大型嘅 mass， 我叫 mass transit 嘅 system 啦，而呢個要。